較好啲咯，冇咁攰啊，冇咁攰，眼冇咁流眼水啊，冇流眼水，仲有即係比較清啲咯，睇遠啲咯。咁的確本身咧就係有呢個青光眼嘅問題，啱啱咧佢就服用咗呢一個 Eye Vision 咧1個星期啫。咁我嚟聽聽眼居初啊，有乜嘢好見證要同大家一齊分享㗎？成10年咯。10年啊！咁你青光眼嘅時候，你有咩特別症狀先？而家好辛苦啊！好辛苦，點樣辛苦法？咁樣一路係黑眼瞓，一路流眼水，黑眼瞓、流眼水，仲有咧睇嘢點樣樣啊？朦朦咯。朦朦啊！咁譬如話，而家你睇到我嘅衫啊，比較清啲咯。唔係，譬如話平時嘅話，你會睇得到佢成個樣嘅冇？睇到嘅，你嗰個朦啲。朦啲咯。咁你而家係用緊幾多種嘅眼藥水啊？係2種嗰6種啊。2種啦，就係醫生俾你嘅控制嗰個眼壓啊嘛。咁你食咗呢個 Eye Vision 1個星期啫嘛，係咪？我見佢之前你嚟嘅早2包晚2包咁食。咁你食咗1星期之後，有咩好見證啊？同大家分享下。呢個比較好啲咯。點樣好啲？冇咁攰啊！冇咁攰，眼冇咁流眼水啊！冇流眼水，仲有即係比較清啲咯，比較清啲咯，睇遠啲咯。咁你比較之前你食緊嘅嗰啲其他產品有乜嘢？嗰啲冇咩作用噶喎。咩作用啊？話冇咩作用。呢個真係好 power！你短短嘅1星期咗 Uncle Chua 就會覺得佢自己又改善到啦。咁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係來自日本嘅一個補眼嘅保健品啊。咁佢裏邊有咩咧？最主要有3大成分啦，就係有呢個萬壽菊提取物啦。最主要咧係保護我哋嘅眼睛，防止個藍光嘅傷害啦。同時咧就有呢個馬基醬果，就係呢個 Maki Berry Extract 咯。咁佢最重要嘅咧就係幫我哋促進呢個淚液嘅產生，變咗譬如話有乾眼症啊。譬如話頭先 Uncle Chua 講食咗嗰個眼冇咁乾，冇咁攰，比較舒服啲，唔會濕濕，講好似眼型濕濕啊。一路流眼水啊，好唔所以佢會覺得點解1星期裏邊就會睇到呢個效果咧？就係呢個 Maki Berry 嘅呢個效果啦。仲有佢入邊有呢個黑加侖提取物，最主要咧就係促進我哋眼部啊呢個血液嘅流動，同時咧舒緩我哋眼壓，同時咧改善我哋視力。所以咧頭先 Uncle Chua 都自己講啦，佢會食咗之後，咁嗰個眼咧就會比較舒服啲，睇嘢比較清楚啲啦。所以 Uncle Chua 會繼續食係嘛？係啦。係啊，唔食都得啊。我好搞笑啊！OK， 所以線上如果本身咧有呢一個眼疾嘅問題啦，或者平時我哋係因為面對好多啲手機啊、iPad 啊、電話啊、甚至啲電視機啊、電腦啊，長時間嘅話覺得個眼乾啊，有啲老花啊、卡得嚟啊、AMD 不妨試一試呢個產品。就係食呢個。哇！就係食呢個，佢幫我打廣告咗啦。好啦，係咪？多謝晒啦，多謝晒 Uncle Chua 今日嘅分享啦，多謝大家。